各位弟兄姊妹啊，神父咧又翻嚟喺呢度錄呢個講道啊，咁咧就啱啱完咗有另外一個嘅 mission 啦，咁啊連續4個星期啦嚇，即係 Chicago，跟住 Barnabas，跟住 Holy Spirit，跟住 St. Gertrude，咁就今日聽日咧都會喺呢度嘅，咁係咧講講神父嚟緊嘅一啲嘅動向啦，咁今日聽日會喺呢度啦，星期六、星期日咧就會喺多倫多嘅新年恩泉嗰個福傳中心嗰度咧，我哋會有個神恩嘅工作坊，咁就會嚟晒就會喺嗰度舉行啦。咁到時會唔會錄咧，就要睇下到時點樣啦。咁下個禮拜咧都會喺度嘅，2、3、4、5都應該會錄嘅。咁但係去到4月5號，5、6、7、8、9嗰5日咧，神父就會再做多一個最後一個嘅Lantern Mission 啦。咁4月5號至9號咧，神父就會喺呢個Scarborough 嘅 St. Therese Shrine 喺 Kingston Road 嗰個嘅Parish 嗰度咧係做呢個 Lantern Mission 嘅。咁星期六日嘅每台彌撒啦，同埋跟住嘅星期1、2、3晚咧，就會喺嗰度有個 Mission Talk 同埋呢個聖體治癒。咁跟住就10號、11號咧就會翻嚟啦，但係12、13號嗰個聖枝主日咧，神父又有另外一個備證俾我自己嘅一個小組嘅，咁跟住就聖週啦，聖週咧就會多半咧都會係喺堂區嗰邊啦，有聖油嘅大禮彌撒咧同主教啦，咁所以唯一一日咧會喺聖週會喺呢度咧，就係星期三，聖週三嗰日應該係呢個4月16號嘅，15號會喺大堂啦，跟住17、18、19、20咧就已經係復活嘅呢個逾越慶典啦，咁20號嗰日正日就亦都應該會喺堂區嗰邊嘅，可能喺呢度都唔出奇，20號正日嗰日，咁啊到時睇下點樣啊，係啦，咁跟住咧就去到呢一個4月尾啦，咁23號咧神父咧就會去溫哥華嘅，4月23號到呢一個5月8號咧神父會喺溫哥華，咁係有一連串嘅一啲嘅活動啦，咁都係一啲已經報咗名嘅活動嘅，主要係喺呢一個24、25號咧喺呢一個 CMCC Richmond 嘅呢個 Canadian Martyrs 咧有啲嘅 formation 啦，俾嗰度嘅 leaders 啦，跟住咧係呢個30號至到5月2號咧就係公開嘅，就喺溫哥華出邊呢個叫 Maple Ridge 嗰度呢個聖 Patrick 呢個聖堂咧神父就有2晚嘅 healing ministry 啦。係喺星期三、星期四嘅咁已經去到呢個係4月30號同埋5月1號跟住3號咧就有個喺溫哥華聖 Anthony 嘅呢個又係神恩工作坊啦，呢個應該報晒名㗎啦，呢個已經係啦，咁就係幾樣嘅活動咁樣咧，到時會再講多啲嘅呢個，咁即係俾大家一個意識咧，就係神父會係嚟緊嘅邊日會喺呢度咁都係出出入入、出出入入咁樣嘅。今日我哋咧已經去到第3週啦，即其實去到一半啊，四旬期基本上你啱啱應該係今日咧去到大約一半度咁咧我哋去到呢個嘅反省裏邊咧，其實呢個今日嘅讀經咧都係提出一樣嘢，就係人最終嘅問題唔係外在嘅問題唔係天主唔講得清楚，唔係天主咧唔錫我哋，唔係天主唔幫我哋，唔係天主咧唔顯示佢自己俾我哋。其實如果我哋願意慢落嚟去睇翻咧，我哋走過嘅路咧係遍佈天主嘅足跡嘅。但係人咧好懶，好唔願意咧去慢落嚟正視翻、睇翻、消化翻，究竟一天裏邊、一週裏邊、一年裏邊咧，究竟發生咗咩事？而所發生嘅事嘅好與壞當中咧，係
天主嘅安排喺邊度出現咗？我哋有冇和應？有冇反對？唔係天主無備嘅嚇，亦都即係足跡以外咧嚇，即係天主其實喺我哋每一天隱藏之中，其實都唔係隱藏嘅。不過我哋唔習慣去睇啊，我哋成日話天主唔整得再明顯啲咁。如果我哋肯住到望翻我哋一天咧，即係回想翻每日嘅祝福咧嚇，好多嘢唔係理所當然。我哋當咗係理所當然，我哋當咗係自自然然我哋應該有嘅嘢咧，咁就睇唔到原來全部都冇理所當然呢樣嘢啊！唔係天主嘅祝福安排，我哋乜嘢都冇啊！所以唔關天主彰唔彰顯事。咁其次就係我哋好多時都唔去求真係我哋需要嘅嘢，我哋求好多我哋想要嘅嘢嚇，想要嘅嘢啊，或者求咗咧又唔願意去踏出更多一步走近天主，我哋就係想攞嘢，但係唔願意去改變啊。咁所以就造成咗咧，就係明明喺眼前發生咗天主嘅祝福咧，我哋都視而不見啊。我哋見到嘅兩篇讀經都係講緊呢個問題啊。舊約裏邊咧。如果再睇翻呢個出谷記逃離埃及過紅海同埋喺沙漠裏邊咧，好多係好明顯嘅事情嘅，即係好多時我哋真係忘記咗嚇，佢哋點樣去過紅海啊？係有雲柱、火柱，將啲有強風將個水唔係就咁吹乾，而係變成咗兩邊嘅牆出咗去。出到去冇嘢食，有天降嘅嗎哪，有鵪鶉晚晚飛嚟，冇水可以敲石頭，有水流出嚟。打仗只需要梅瑟舉起雙手，佢哋就贏啦。即係呢啲，同埋每一日仲要係日頭有雲柱，夜晚有火柱。梅瑟起嘅帳棚，每次同天主傾偈，呢個雲柱會移到去個帳幕嗰度，去到西乃山有濃煙、有火、有巨響。而40年嚟，佢哋喺沙漠裏邊，天主係不斷用可見同埋立時嘅彰顯，佢哋都可以反叛嘅，佢哋都可以反叛，同埋係咯，即係咁耐嘅歷史，一直到耶納米亞嘅時候，佢哋深知道佢哋嘅歷史，天主嘅足跡，嗰個法律點樣幾時保存咗佢哋違反法律嘅時候，佢哋點樣喪命，成個歷史好清楚咧。佢哋都可以視而不見，都繼續反叛。同樣耶穌啱啱醫好咗個聾人，佢哋可以轉個頭嚟就插佢一刀，就話佢係仗賴魔王去驅魔。跟住即係我哋睇落去好似即係越去睇嗰個來龍去脈嗰個。越去進入去個故事裏邊咧，越覺得越不可思議。但係我哋何況唔係又係一樣？即係我哋睇翻，我點解仲會去犯罪？點解仲會懷疑天主？點解仲會去覺得天主唔理我？如果我哋有眼睇，有心去聆聽，有真係有個公正啊，去審視翻我哋今天嘅一切。擁有嘅一切，享受嘅一切，唔係理所當然嘅時候，點可以唔清澈睇到？我今日能夠有自由、有信仰、有祝福嘅能力，有呢個可能去愛、去被愛。點可能唔係來自天主？即係我哋係真係好不堪嘅人嚇，但係我哋永遠咧就係睇住我唔中意嘅嘢。一啲唔好嘅嘢，即係好似耶穌所講嗰個比喻，一塊田咁大，大部分都係麥，有敵人嚟種咗啲芥子，呢啲野草，其實係佔好少，其實係對個收成冇乜影響嘅。我哋點解唔睇住
金黃嘅麥，而要睇住啲咁多嘅唔好嘅嘢咧，而係話天主你唔理我，我不幸嘅人，我要靠自己，其他人都係衰人嚟嘅，即係或者話即係咯，就係有啲咁邪惡嘅啲咁多嘢，所以我可以放縱，我可以犯罪啊，人犯我犯人，可以咁樣嚇，我哋可以咁樣，唔好講人哋啊，講我哋自己，而呢個意念啊，成日都喺度，所以強人就係點啊？我哋依仗住乜嘢？內心裏邊依仗住乜嘢？我哋依仗住呢種咁嘅偏執，其實最終係乜嘢？係自我中心、自以為是，以自己喜歡嘢就當係邏輯，其實係好冇理性啊，好冇理性，好唔中肯，好不客觀啊！但係我哋覺得自己係啱晒啊，會覺得係睇唔到、聽唔到，冇其他嘢，淨係得我自己嘅啊！咁呢個係一個病態，呢個係需要醫治，呢個係呼喚天主，天主不要讓我墮入去呢種咁嘅主觀嘅陷阱裏邊，唔好俾我墮入去呢種咁嘅自觀嘅陷阱裏邊啊！其實係好危險，我哋自觀，天主教唔係推行自觀，係推行看住天主對外嘅天主，你嘅光、你嘅智慧嚟充滿我，而呢個光、呢個智慧唔係封鎖嘅，唔係催眠我哋嘅，唔係洗腦嘅，而係我哋越嚟越實在，越嚟越睇得通透，越嚟越有個釋放，越嚟越有個交託，越嚟越能夠可以咧，專注到咧，我哋眼前最適當要做，要服務、要祝福嘅路啊！呢個係我哋必須要擠進去。如果唔係咧，我哋係唔係同天主搞破壞？我哋係破壞毀滅緊自己，而帶好多其他嘅人咧進入去呢一個嘅痛苦當中。但係耶穌嚟到就係反轉咗呢樣嘢，但係就話當我哋聆聽天主嘅時候，當我哋收納天主嘅時候，當我哋容許天主呢個生命之泉咧去充滿我哋嘅時候咧，哇！呢個洗滌同埋呢個祝福咧係無窮無盡。所以喺呢個四旬期咧，我哋要祈求轉化內心嘅轉化。天主第一樣嘢就係幫助我哋啟示俾我哋知道，其實你不嬲都有足跡陪伴住我哋，俾我哋慢落嚟細微翻、正視翻啊！有呢個智慧，有一個光喺內心咧，可以睇到原來一切都係你托住，原來一切都係你托住啊！一切已有你嘅祝福喺度啊！問題就係我哋可唔可以回應多啲啊？亦都教導我哋去走近你，去喜樂地回應你。主求你降臨，求你引導啊！求你再一次咧去提醒翻我哋，每次我哋嘅思想咧係偏執、係變成又盲又聾嘅時候咧，求你去派人嚟或者安排一啲事咧去戳我哋，提醒翻我哋就係，喂，唔係咁樣。感謝天主。